大家好，大家中唔中意食米粉啊？今日丁丁廚房同大家介紹一個甜甜酸酸嘅廈門炒米，非常之好食嘅，只需要前面呢紮材料呢，就掂㗎啦。好啦，首先呢，就有米粉、蝦仔、青椒、紅椒、葱頭、洋葱、青葱、雞蛋、叉燒、甜酸五柳菜、芽菜、糖、海鮮醬、茄汁、蠔油同埋紅醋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啲材料先。叉燒就咁切就得㗎啦。嗱，其實阿全全細個嘅時候呢，都對啲米粉麻麻地㗎。但係有一日呢，我公公嗌咗一個廈門炒米俾我食，試咗之後，由一年食一次米粉，變到隔日都要整啲米粉嚟食。嗱，我哋而家攞啲水嚟浸個米粉先，啲米粉呢就唔使浸到太腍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個醬啦。首先就落5個湯匙茄汁，4個茶匙大紅浙醋，2個茶匙糖，2個茶匙蠔油，同埋1個茶匙海鮮醬啦。咁就得㗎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將啲蝦仔飛咗水先，啲蝦仔好快熟㗎，焯一焯就得㗎啦。我哋而家炒香個洋葱，起咗之後，我哋就炒個青椒同埋紅椒啦。嗱，爆香咗個葱頭呢，就可以落個雞蛋啦，落埋個蝦仔同埋叉燒。嗱，啲米粉呢，最緊要就係乾滾水。啲醬呢就落一半先，兜一兜，再落埋另外一半。嗱，我哋而家可以落埋啲材料啦，落埋啲甜酸五柳菜、芽菜、青葱同埋4/3嘅茶匙鹽。嗱，而家我哋開大火嚟炒啦，再兜一兜，炒勻啲材料就得㗎啦。哇！加咗呢個紅醋，夠晒靚。嗱，大家記得啦，如果啲小朋友唔中意食米粉，千祈唔好氣餒。整呢個丁丁廚房廈門炒米俾佢哋試，一定會改變主意。大家即管試下，正。Hello， 丁丁廚房喺度。如果中意今日嘅影片，就記得點讚同埋訂閱啦。多謝大家支持。哇，好味喎！